One, two, three, four. My Lego family. 歡迎大家嚟到 MY 高清談。係喎，歡迎大家嚟到 MY 高清談。今日喺我旁邊嘅竟然唔係高媽媽，而係高哥哥。冇錯啦嚇。咁點解今日會邀請高哥哥呢？嚇，因為呢，今日想同大家去分享高哥哥同埋一陣間呢高弟弟都會粉墨登場㗎嚇。咁咧同大家去分享下，究竟喺佢哋心目中或者喺呢度生活咗都2年嘅時間啦，佢最開心嘅美好嘅時光究竟係幾時呢？係發生啲咩事呢？嚇，咁咧就想高哥哥同大家去分享下大馬嘅美好時光嚇。好啦，咁阿高哥哥啊，你記唔記得你已經係2年時間咯喺呢邊？記得。開唔開心啊？開心。開心啊！嗬。咁頭先呢，喺即係我哋去準備嘅時候呢，咁就有幾樣嘢呢，即係阿高哥哥都諗起，哇！一諗起都好開心啦嚇。咁我哋不如都逐樣同大家去分享下。咁第一樣呢，就係講起踩單車嘅。高哥哥，你第一識唔識踩單車先？識。你識踩幾多個轆嘅單車？2個轆。3個轆識唔識？識。4個轆？識。1個轆？唔識。未識係咪嚇？咁啊已經係識踩呢個嘅唔需要輔助轆嘅單車啦嚇。咁咧係都你學咗幾耐咧？即係你幾時開始識踩2個轆嘅單車？係喺香港嘅時候咯。即係都2年前到啦。即係嗰陣嗱，而家高哥哥就8歲啦嚇，咁就應該係5、6歲到啊。咁咧就喺香港咧已經係即係學識得踩單車啦，係咪啊？咁我想問啦，喺香港嘅時候咧，多唔多機會踩單車？唔多。唔多，冇乜機會踩單車。因為冇咁大個地方。冇咁大地方嚇，咁同埋都好似你都有自己嘅單車嘅，但係就好少拎出去踩咯，係咪啊？係。咁啊，記得我哋啱之前呢，就去咗呢個 Putrajaya Lake 啊，咁就係布城啦。咁咧就如果大家去過布城呢，咁有呢個嘅布特拉清真寺啦。咁其實佢係即係就佢環住嘅就係呢個嘅 Putrajaya Lake 即係布城嘅湖。咁咧嗰度係非常之出名嘅踩單車嘅地點嚇。咁咧就高哥哥咧前排就我哋一家4口咧就一齊去嗰度踩單車啦，係嘛？嗰度你覺得踩單車難唔難踩先？唔難。唔難踩。咁你記唔記得上次我哋踩咗幾耐啊？1個鐘多啲。1個鐘多啲。咁你不如你同大家分享下呢，你嗰次踩單車，第一開唔開心先？開心。點解咁開心？因為我可以踩好遠，同埋可以同爸爸一齊踩好快。好快係嘛？你香港有冇試過踩單車踩得咁快？冇。點解冇呢？好多人。好多人，同埋冇咁大個位可以踩咁長同埋咁快。係，即係香港都有踩單車，不過呢，因為人多車多，係咪？咁你都快唔到咁多啦。一快見到有人就要停下，跟住唔通撞落去咩？冇理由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就喺呢邊唔同啦。我想問，啱啱我哋去踩單車嘅時候呢，你喺度踩呢，其實靚唔靚啊？附近啲風景 OK 啦。有冇留意到有啲咩呢？其實有啊，我淨係見到有好多屋，好多屋喺一邊。咁另一邊呢？我記得左邊好多屋嘅嚇，右邊呢？有個好大嘅湖，有好大嘅湖啊！嗬，喺香港呢，你踩單車嘅時候呢，通常有冇見到即身邊係啲咩嚟？有冇留意？淨係見到屋，見到屋係咪？見到屋同埋見到好多人咯。係咪啊？好多人一齊踩單車啦。因為咧喺香港踩單車咧，通常即係如果係香港嘅朋友就知啦，來來去去都係可能嗰幾個地方嘅啫，大圍、沙田，跟住踩去馬鞍山、大美督咁樣嚇，都係新界嘅地方啦。咁但係喺馬來西亞呢邊咧，踩單車係非常之多唔同嘅選擇嘅地方啦，係有室內嘅，有公園一個形式嘅，有啲就係踩出去有一個好大嘅地方嚇，可能有如果喺布城呢，更加係有好多條咧單車嘅路線。咁我哋揀咗嗰條呢，其實係叫做最容易嗰條嚟嘅嚇，因為呢係第一次我哋一家4口去踩單車啦嚇，喺
馬來西亞呢邊，咁所以揀咗最簡單，亦都冇乜其他嘅交通工具，即係唔會有架巴士啊，有私家車喺你隔離啦嚇，咁所以就變咗係可以踩嘅時候可以快啲，亦都咧可以即係冇咁多咁擠擁嘅情況啦。咁我想問啦，嗰個單車係你租翻嚟啊，定係即係自己嘅單車嚟？自己架單車。咁你架單車點樣去到布城咁遠？將佢擺喺架車上邊，然後車去布城嗰度。係，因為自己有車嚇，咁所以變咗呢，我哋就可以自己帶我哋嘅真係佢哋嘅私家單車去啦。咁啊踩翻自己架車，咁呢就戴翻自己嘅頭盔啊，咁跟住呢，就去嗰度呢，就去踩單車嚇。咁呢一樣係即係你都覺得係好唔同咯，同香港係咪？係。香港踩單車係點嘅呢？會唔會帶自己單車去個單車場度踩？我有試過，但係好少。好少啊？點解呢？知唔知？唔知。唔知啊！第一，因為呢，你要有車，即係馬來西亞有車就好似好簡單啦。但係喺香港有車咧就未必嘅嚇，咁所以呢，你要運你嘅單車去到個目的地呢，呢個係第一個難處啦。咁通常呢，香港嘅朋友喺香港踩單車呢，都會係租單車嚇。咁其實呢，喺布城嗰邊咧都可以租到單車嘅，咁但係當然你而家有自己私家戰車呢，咁啊梗係唔同啦嚇。咁啊即刻醒神好多啦嚇。咁呢個第一樣呢，即係高哥呢即刻諗起嘅。第二樣係咩嚟啊？記唔記得？同踢有關。我踢波。踢波啊，可唔可以講下呢？踢波有乜咁特別呢？香港有冇踢過波？冇。冇。咁嚟到呢邊之後就中意踢波。係。係點解呢？因為我睇過有美斯喺度踢波踢世界盃，然後我就見到踢波好似好好玩同埋好型咁樣。係。所以就愛上啊，中意咗踢波，係嘛？咁啊，原來哇，世界盃呢，嚇，即係都影響住即係小朋友嘅成長嘅嚇。我自己細個嘅時候呢，都即係可以話睇世界盃大嘅嚇，4年嘅一度盛事啊。咁啊，記得係應該係2022年係嘛？我哋係一齊呢，一家4口呢，即係都捱更抵夜啦嚇。咁啊，睇住美斯係攞咗咩啊？冠軍定亞軍啊？冠軍攞咗世界盃冠軍喎，即係代表阿根廷係嘛？咁咧，所以咧，即係一講起美斯咧，阿高哥咧就好開心噶啦，因為睇住佢咧好努力啦，亦都咧睇住佢咧喺球場上面嘅英姿啊。咁但我想問高哥話，香港咧即係你未試過踢波啦，咁喺馬來西亞呢邊踢波咧，你試過喺學校度踢波係咪啊？係。學校踢波係點㗎？係咪會有個草地啊？定點樣？有個好大嘅草地，然後有好多人會踢波咯。係啲同學仔，有冇教練教你哋踢波？有教練教踢波。有幾多人一齊踢波咧？你有幾多同學仔一齊去跟教練學踢波？10幾個、20幾個咯。10幾個、20幾個嚇。咁會唔會有比賽嘅咧？有。係自己同學仔比賽，定係會有機會同其他學校比賽？同其他學校比賽。咁你期唔期待同其他嘅學校比賽？期待。點解呢？因為可以見到我自己真正嘅踢波嘅實力係點樣？實力係點樣，同埋可以見到我點樣可以再叻啲，再進步啲，即係可能見到其他學校嘅同學仔，可能同你差唔多歲數嘅，佢竟然原來啲技術咁好嘅，咁啊知道自己可以點樣進步啦，係咪咁樣啊？係喎，咁呢，即係高哥好犀利㗎，即係佢中意踢波之餘呢，其實佢而家呢係代表緊學校呢嗰個嘅9歲以下組別嘅足球校隊啊，咁啊嚟緊呢都係即係密鑼緊鼓啊，去練習呢嚟緊同其他學校嘅一啲嘅比賽嚇，咁一樣呢，喺香港好唔同啊，因為香港呢就未必會有咁多空間啦嚇，去踢波呢就可能功課比較忙碌啦，即係會甚至乎加入校隊啦嚇。我自己印象中呢，我就喺學校嘅生涯呢就冇踢過校隊，或者係有呢一個咁嘅都有踢波比賽嘅，咁但係你話學校咁樣聯校嘅踢波比賽呢，咁就比較少咯。
咁啊，除咗學校踢波之外呢，記唔記得我哋都曾經 book 過場練習踢波？記得係記唔記得係點樣嘅？係就係呢，嗰個係一個好似籃球場嘅地下咁樣嘅，係室內嘅。室內嘅。咁其實嗰個咧係一個嘅小型嘅球場啦，咁啊小型球場係可以我哋即係 book 場嘅，咁即係預約，咁跟住就俾時租咁樣租個場啦。咁啊我哋之前呢，就一家四口呢，就 book 咗個場呢，就唔係2鬥2啦，我哋咁少人係咪？但係咧就可以有一個空間呢，就俾即係我就同哥哥去練習踢波啦，練習下射波啊，練習下傳球啊咁樣。咁啊空間好大，就唔驚話去公園踢波得唔得？咁我可能會踢親人噶嘛，係嘛？咁嗰度就唔驚踢親人啦，係咪嚇？咁所以呢，就都可以好容易呢，即係 book 到呢啲地方去踢波。咁啊第三樣呢，即係講起就即係好開心嘅事呢，就係同食有關喎。嗰個邊一樣嘢你中意食㗎喺呢邊？納士納麥。納士納麥喎嚇，椰漿飯喎。喂，點解呢？因為我中意食嗰啲魚仔。嗰啲魚仔其實係你覺得係咩味嘅？係鹹啊甜啊？鹹嘅。你平時有冇食過呢隻魚仔呢？除咗喺納士納麥之外，有。咁係之前喺香港都食過啊，定係去到馬來西亞先食過？去到馬來西亞先食過。即係香港你未食過嗰啲魚仔？未。嗰啲係江魚仔啦。我相信即係就算可能你唔係喺馬來西亞生活嘅都一定有聽過納士納麥椰漿飯呢，上面有啲炸嘅小嘅魚仔嗰啲江魚仔呢。咁啊高哥係非常之中意啦咁但係你就好似係唔食辣噶喎。係啊，我唔食辣，所以呢，成日我叫納士納麥呢，都係要個辛巴醬唔係擺喺啲飯嗰度。係即係要另外上個辛巴醬，咁你就唔食嗰啲辛巴醬，就淨係食嗰個嘅納士納麥咁通常納士納麥有陣時有啲炸雞啊或者其他咁嗰啲，你會唔會食嘅呢？唔會，因為我如果一食完個炸雞嘅話，我就會覺得好飽，食唔到其他嗰啲。即係所以呢個炸雞反而唔係個重點嚟嘅，唔係。最緊要係咩？係啲魚仔，係嘛？咁不如下次有成袋魚仔買翻嚟食咁咪得咯。都好。咁啊，即係太過熱氣啦咁啊當然係唔得啦。咁但係高哥呢，即係好得意啊，因為好多嘅小朋友呢，都相信一諗起辣嘅嘢就好驚咁納士納麥呢，即係聽個名咧都已經好似好辣咁啦咁但係呢，即係高哥呢，反而係中意食即係馬來西亞嘅呢度嘅即係名物啦即係國民嘅食品啦，納士納麥香港肯定冇食過啦。冇我喺香港我都未見過納士納麥即係可以食嘅咁但係呢，即係高哥呢，就對佢嚟講喺大馬嘅美好時光呢，竟然係有呢個嘅納士納麥咁啊真係好得意啊！即係呢一樣呢，我諗即係從小朋友口中講呢，即係我哋大人食嘢當然就咩都會有機會食啦，但係小朋友呢，大家都知道啦，唔係樣樣都啱佢哋食嘅。咁但係呢，納士納麥原來都係一個選擇不過個辛巴醬要點啊？要另外放，但係呢，有陣時啲辛巴醬如果唔辣嘅話，都可以撈少少落個飯度。係哥哥而家越嚟越叻㗎因為呢，佢會嘗試擺少少試係咪啊？係。咁但係通常我想問下，你試少少嗰啲醬嘅時候呢，係頂唔頂得順嘅？O 唔 OK？有陣時 OK，有陣時唔 OK。係嘛？咁如果 OK 嗰啲，你都會繼續試嘅。係嘛？咁啊。勇於嘗試呢一樣呢係好值得呢，即係去欣賞嘅咁因為呢，大馬呢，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如果即係驚會唔會食唔到而唔去嘗試就非常可惜啦咁所以呢，希望呢，即係高哥呢，喺即係馬來西亞呢邊呢，都可以試唔同嘅嘢有更加多呢美好嘅時光呢，即係等待住你去發掘啦咁你今日呢，先多謝晒高哥接受我哋訪問啦咁同大家講聲多謝先。多謝嗱，咁咧跟住落嚟呢，就有大馬小知識嘅時間，之後到邊一個呢？梗係到高弟弟啦我哋一陣間再見，拜拜。大馬小知識，提起 Port Dickson 迪神港，除咗會諗起水清沙幼嘅海灘之外，
大家可能都會諗起大紅花度假村，又或者稱為麗星精選酒店。以馬來西亞嘅國花大紅花造型去設計嘅飯店，除咗造型特別，啱晒一家大細去 relax 之外呢，原來佢係打破咗2項世界紀錄㗎。佢擁有世界上最多嘅游泳池，總共有643個。每日喺一個游泳池浸一浸，都要用差唔多2年嘅時間啊！唔單止係游泳池多，佢同時係世界上最多海上別墅嘅度假村。有幾多？總共有522間啊！即係要差唔多1年半嘅時間，先可以走勻所有嘅海上別墅啊！呢個度假村只係離吉隆坡國際機場1個多鐘頭嘅時間，有機會嘅話，一定要嚟感受一下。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啦，翻返嚟我哋 MY 高清談嘅時間咯。喂，我哋身邊點解由高哥哥變咗你嘅？你係邊個啊？高弟弟。高弟弟，你今年幾多歲啊？6歲。6歲咯，原來已經不知不覺呢，已經呢由呢個嘅2年之前呢，而家變咗咁高大威猛英俊嘅高弟弟咯。咁我哋一樣啦，我哋想訪問下呢高弟弟喺大馬呢邊生活呢2年嘅時間啦，有啲咩好開心嘅事係發生嘅啲嘅美好嘅時光呢。咁呢，佢同哥哥呢，原來都同樣呢有一件事係覺得好開心嘅，就係踩單車，係咪啊？上次呢，係咪同埋爸爸媽媽同埋哥哥一齊踩單車啊？係啊。我想問嗰次係點樣嘅呢？我哋就係踩咗好遠，跟住就翻返去咯。踩咗幾耐啊？唔知啊，可能1個鐘咯。1個鐘。咁我想問嗰陣時你係踩緊1個轆啊、2個轆、3個轆定4個轆嘅單車？2個轆。點解你唔踩1個轆嘅單車？因為1個轆都唔係一個單車嚟。1個轆都可以係一個單車嚟嘅。你識唔識踩1個轆啊？唔識，我都冇見過。你冇見過啊？我哋應該要去睇下嗰啲雜技團呢，係有機會見到你1個轆嘅單車手啊嚇。咁我想問下啦，你識踩2個轆嘅單車咁叻嘅咩？識，我5歲已經學到。邊個教你啊？爸爸。就我教嘅咯，係嘛？咁咧，其實高弟弟咧喺香港嘅時候咧，就已經識得踩2個轆嘅單車，係咪咧？唔係，係喺呢度啊。係喎，呃唔到佢喎嚇，佢係嚟到咧馬來西亞呢邊咧，先至學識踩單車嘅嚇。因為咧喺香港嘅時候咧，其實係疫情嘅時候啦嚇，即係大家都知道嚇，即係三年前、4年前啦嚇，即係咧即係未必可以咁容易話出到街去踩單車啊咁樣。咁但係咧嚟到大馬呢邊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啦。我想問啦，上次你去踩單車同我哋一齊踩單車咧，係去到嗰度租架單車，定係你帶咗自己架單車去踩？我同埋高哥哥帶咗我哋自己嘅單車，跟住爸爸就佢就借單車咯。係啦，咁咧我哋咧嗰次係咁嘅，高弟弟、高哥哥同高媽媽咧就自攜自己帶自己嘅單車，係咪？而爸爸即係我咧就喺嗰度咧就租架單車就一齊踩嘅。咁我想問嗰次踩單車辛唔辛苦啊？少少，我休息咗2次。休息咗2次，咁踩到咁遠咧，差唔多成1個鐘咧，你覺得難唔難啊？少少咯。快唔快咧踩得？快。香港但係有一個嘅要上車，跟住我哋上到去，跟住我哋就休息咯，因為超長。超長，好攰，要休息。係啊。香港你都有踩過即係3個轆嘅單車嘅，我記得。有啊。係咪啊？咁有冇試過踩咁遠啊？冇試過啦。我通常都係只係踩好近啫嘛。係。跟住我就停咗翻返去咯。咁點解踩咁近呢？今次可以踩咁遠？因為我今次
已經大個咗，同埋我可以踩咁遠，但我要休息。我細個嗰陣時唔得咯。細個時候呢，就可能踩一陣就要，哎呀好攰啦，要休息下啦。而家大個咗咯，而且識得踩2個轆嘅單車呢，就好唔同啦，係咪咁樣呢？係。咁你自己係中唔中意踩單車？中意嘅，係嘛？咁下次再我哋一家4口出去踩單車好唔好啊？好啊，所以呢，即係對阿高弟弟嚟講呢，呢個係絕對係喺大馬一個好美好嘅時光啊！因為尤其是呢，即係喺疫情之後，可以咁樣咁自由地去咁遠嘅地方去踩咁長嘅距離呢，即係對高弟弟嚟講呢，絕對係一個挑戰嚟嘅，係唔容易嘅。但係高弟弟竟然呢，係跟足全程呢，嗱有冇扭計啦？有冇喊啊？冇。有冇跌親啊？冇。有冇話好肚餓啊？冇。但係踩完之後肚唔肚餓啊？肚餓。係啦，就係咁樣啦。我哋由天光踩到夜晚。哇，講到好似好耐咁，都係其實都係1個鐘嘅啫。不過呢，因為我哋近即係黃昏嘅時候呢，即係因為唔想咁曬啊嘛咁先嚟踩，所以呢，就好似呢，出車嘅時候呢，就即係大白天啦到我哋搬翻架車上我哋自己嘅私家車嘅時候呢，就個天係點啊？黑晒啦。跟住我哋就去咗食咯，食嘢。就一齊去食嘢啦，一齊咧去慶祝啦。點解慶祝啊？因為我哋踩咗好遠。係，因為我哋呢係一家4口呢，可以話係第一次呢，真係咁樣齊整4架單車因為有陣時我哋未必係一個適合嘅地方4架單車咁樣出車嘅，再加上嗰陣時高弟弟又未學識踩單車，但係而家唔同啦，俾我 like 你先，勁唔勁？勁啦，係咪咁呢個呢，即係一個好好嘅親子好溫馨嘅時間啊！我哋都好感恩啊，好開心啊！咁第二樣啦，頭先呢講開話你中意即係好開心嘅事呢，就諗起呢個馬六甲嘅水上滑梯喎，係咪啊？係我就係我上咗個滑梯度上落嚟，跟住我喺個滑梯度跌落去個水度咯。上落去定跌落去先唔同喎。上落去即係安全嘅。有冇受傷啊？冇。但係我可以坐喺個兜浮啊嘛，我坐唔到入去。哦，咁就係有一次我哋去馬六甲旅遊啦，咁住嘅酒店呢，咁有一個嘅即係玩水嘅地方啦，咁嗰度就有游水啦，隔籬都有個嬉水池啦，咁就可以去有呢個嘅滑梯咁高弟弟就好記得。但我想問你呢，你識唔識游水？識嘅，冇問題嘅。冇。咁你上滑梯落嚟嘅個滑梯高唔高先？OK。咁你上嘅時候你驚唔驚咧？好高噶嘛？唔驚。如果好高嘅話，個池都唔會咁淺啦。哦，即係嗰個水池好淺嘅。係啊，如果係超高嘅話，咁係會做超深噶咯。如果唔係一跌就跌咗，撞親。係啊。係，你講得好啱喎，因為咧佢唔係好高，所以啲水咧淺啲都安全，係咪啊？係。咁你跌落水嘅時候會唔會好痛啊？唔會，因為好浮噶嘛啲水。又唔驚又唔痛，但係就好好玩。係好玩。哦，再去好唔好啊？好。去10次好唔好啊？冇，因為啲水超凍，凍到好似冰咁凍。咁但係你又中意嘅咁凍都？因為我去上水，因為有一個嘅滑梯係要爬上去嘅，所以我就唔使喺水入邊。哦，即係如果你話一直喺水入面咧，咁就好凍啦，係咪？係啊，所以我上咗去咯。哦，就冇咁多。跟住水嗰度。係啊，所以小朋友即係游水或者嬉水咧，都一定要去留意咧，會唔會過嚟太凍啦嚇？我好記得咧，即係幾次咧，高弟弟因為好中意玩水啊嘛，咁跟住咧上到去即係岸上面嘅時候咧，你點喺度？唔知，震晒個海度，咁樣，係啊，記唔記得？超凍啊嘛！係啊，超凍啊！咁就即刻要點啊？俾件毛衣啊，俾件毛褸啊，毛巾啊，你着住啦嚇，咁冇咁凍啦。哇，講起游水咧，我想話咧，你係中唔中意游水啊？
中意。中意游水。咁你喺馬來西亞呢邊呢，多唔多游水啊？多。都多啊。我逢星期四，我返完學之後就會去游水咯。學游水。學游水係冇錯啊，因為呢，即係我哋都安排呢，高哥哥同高弟弟呢，即係逢星期四呢，都會去學游水。因為我哋覺得呢，游水呢，即係除咗係即係對身體好之外呢，呢個都係一種求生嘅技能啦嚇。咁所以呢，即係對我哋嚟講呢，呢個係最緊要一定要識嘅嘢。咁你而家識有啲咩嘅泳式㗎？識唔識自由式啊？唔識。識唔識蝶式啊？識。蛙式？唔識蛙式，就識 butterfly。butterfly 嚇，蝶式蝴蝶咁啊嘛？點樣嘅個姿勢係點嘅？咁樣繼續踢。我踢水係嘛？學緊嗰個踢水嘅方法係嘛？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咗嚇，咁啊即係繼續要上堂努力啦。咁邊個教你游水嘅咧？老師。老師教你游水嘅。咁仲有邊一個屋企教你游水嘅？你哋。我哋教游水嘅，唔係哥哥咩？哥哥同埋你同埋高媽媽咯。係喎，同埋媽媽咯，係咪啊？咁啊，哥哥咧都成日都指點啊，唔係點佢啊，係指點弟弟咧去學游水，點樣游水㗎。因為高哥哥游水亦都係好叻嘅，咁所以咧即係都會有陣時同高弟弟一齊游水啦。係嘅時候咧，咁啊同弟弟講啊，一齊玩啊，執石頭啊，係咪啊？咁咧就去學游水。我都執到嘅，我喺後邊，跟住個石頭喺呢度，我直接沉落去攞到。係，我哋叫潛落去，唔好講沉落去，好似跌咗落去。我唞咗一次氣咯，跟住我攞到翻去。係喎，我記得我同你比賽咧，鬥快潛落去攞石頭咧，執石頭咧，邊個贏？通常都係佢贏嘅，係真嘅嚇。咁啊，好犀利啦！咁我想問啦，除咗去學游水嘅時候呢，你自己有咩其他嘅時間有機會游水？屋企有冇得游水？冇，但係屋企出邊有咯。有個嘅會所呢個 clubhouse 啦，就可以游水啦嚇。咁就啲水凍唔凍啊？有陣時凍，有陣時唔凍，有陣時暖咯。點解咧？你覺得幾時會冇咁凍呢？啲水唔知咧嚇，因為通常咧我哋都會咧去諗下，如果有太陽曬咗一陣咧，嗰啲水咪冇咁凍咯。但係我覺得太陽曬嗰陣時，未曬好耐嗰陣時，我覺得啲水凍。但我游一陣我就覺得暖。冇錯啦，咁所以呢，除咗太陽曬之外呢，就係你唔好喺個水入邊企喺度唔喐，越企喺度就越凍，係嘛？所以就要游多啲啦嚇，令到個身體喐下呢，咁就冇咁凍咯嚇。咁啊，除咗之外呢，學校返學都有機會游水喎，係咪啊？係啊，我後日因為 P.E. 有個係運動堂，跟住呢，老師叫我去游水咯。係嚇，學校嘅體育堂咧或者運動堂咧都會有機會去游水嘅嚇。咁咧，我相信間學校都未必一樣嚇。咁但係咧，即係高哥哥同高弟弟讀嗰間學校咧，就會有咁嘅機會啊。咁啊，都可以同其他同學仔一齊游水，開唔開心啊？開心，因為我係有啲新同學，跟住可以同佢一齊游水。係，真係好難得嘅機會啊！咁所以呢，即係可以同同學仔一齊游水啦，自己又中意游水啦，又有老師好安全咁樣去游水呢。哇！即係呢一樣嘢呢，喺香港呢，即係我唔知啦。如果在座嘅香港朋友呢，即係你有冇咁嘅經驗啦？我自己就冇啦嚇。咁啊，唔知而家會唔會多啲資源啦學校啊？咁但係呢，即係都聽到高弟弟咁講呢，都係好開心啦嚇。咁咧，咁就高弟弟同大家分享咗呢幾樣喺大馬呢好美好嘅時光嚇。亦都我相信呢，當高弟弟長大咗之後呢，佢諗翻自己細個呢6歲嘅時候呢，即係有一段好美好嘅回憶呢。呢一段嘅影片呢，相信都係一個非常之美好嘅回憶。咁呢就好多謝高弟弟喺當中今日呢同我哋分享喎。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同大家要講啲咩？拜拜。拜拜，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拜拜。
鍾意我哋馬拉谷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